你想知道今期邊個最紅、最爆、最真？逢星期四晚11點至12點，娛樂一台，Benny師傅聯同飛星誠邀今期熱爆嘅嘉賓名人上嚟盡爆心中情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Your Lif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啊！逢星期四嘅晚上11點鐘呢一個時段呢，又有今期熱爆喺度陪住大家啦噃。咁嗱，今晚除咗繼續有我飛星同埋 Benny 師傅之外呢，咁我哋稍後呢都會介紹一啲好隆重嘅嘉賓俾各位聽眾聽聽啦。當然啦，今晚亦都係我哋今期熱爆呢，有史以嚟呢，我相信呢應該係都會幾爆嘅一個題目啊。因為點解呢？我哋今晚呢就請咗兩位嘉賓啦，咁啊都係男士嚟嘅。係。咁但係我哋討論嘅一個熱爆嘅題目呢，勁啊！飛星，不如你介紹下。係啦，嗱，經過我哋上個1年2個禮拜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學識點樣去做一個潮爆嘅人士啦。咁但係講開話潮爆呢樣嘢呢，我知坊間亦都有好多潮語啊，最近係好興嚟形容啲人士啊，包括好多譬如咩龍友啊、宅男啊、電車男嗰啲。咁但係最估唔到一樣嘢呢，就係有1-2個詞語，居然可以聞名於天外嘅，甚至乎最估唔到嘅，竟然係出自喺我哋本地嘅喎，就係港男同港女啦。因為我哋今晚呢，就即係要講下呢個港男嘅十宗罪。因為點解呢？以往我哋應該呢，正常嘅節目呢，我哋就要即係揾個港女嚟講下啲港男啦。係。咁但係因為呢，我哋有見及此，太多人做啦。咁我哋不如呢，就索性呢，就揾啲港男，即係俾佢自己懺悔下。咁由我哋去問翻，究竟佢承唔承認呢？咁當然啦。咁我哋做咗好多嘅資料搜集嘅。咁其實呢，就原來呢，喺坊間啦嚇。原來咧港男就唔止10宗罪嘅，原來我今晚先知道咧，原來就起碼至少有81宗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就盡量精簡咗。咁我哋睇到咧有10宗係比較嚴重啲嘅。咁我哋都認為啊，真係好似係咁樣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問一問我哋嘅嘉賓。咁但係其實喺港男咁講啦，其實我覺得港男係不外乎都係嗱。又話講嚟講去係得把口啊，或者係有啲就話學歷低啦，冇料到又扮唔識啦，跟住然之後人工又低啦，跟住有啲仲話係廢人一個咁嗰啲啦，又話又冇乜風度啦。有一個幾好笑嘅就係咩呢？唱 K 走晒音，跟住就夾硬呢就賴支咪壞。呢係咪叫無賴啊？咁所以呢，又我哋精簡咗好多個題目。咁所以我哋一陣間咧會有即係精簡咗10條嘅10宗罪啊！咁我哋會問一問我哋今晚呢兩位嘅嘉賓，咁我哋都會介紹一下我哋今晚呢兩位嘉賓係邊位啦。咁啊，聽眾聽到咧，咁我哋都會講下啦。就係今晚我哋兩位嘉賓其中一位咧，喺我哋嘅最左手邊咧，就係叫達仔啦。大家好啊，我達仔啊。係啦，呢個係最新嘅一屆嘅賤人嘅新星嚟嘅。咁啊，應該都有啲賤下嘅。咁啊喺最右手邊嗰位咧，大家睇下，如果喺鏡頭面前睇嘅時候咧，未必睇到佢個廬山真面目，因為咧佢係好神秘嘅。咁啊戴咗個面罩，咁同埋戴埋副超添。咁咧呢位咧就係聞名已久啊，就係小賤賤啦。唉，又係我小賤賤啊！係今日銀魔上身添。係啦，因為其實聽緊我哋嘅節目嘅聽眾可能未必知嘅。咁今日小賤賤咧就戴咗個面具，咁然之後戴埋副超，咁啊簡直咧就起晒好想係人都想中佢噶啦。佢係咪驚住俾人中，所以就登戴一戴個面具？咩？我覺得好陌生啊佢。唔係你哋平時節目咧就係唔開樣啊嘛，但係上到嚟冇計，我哋影住你，咁啊但係估唔到啊小賤賤仲有呢招，就係笠住個面具唔俾人睇。獨門秘方嚟呢個。咁都啱嘅，因為佢哋嘅賤招咧都聞名天下，我相信都應該有唔少仇家嘅。嗱喺呢一刻咧，其實既然都介紹咗兩位出嚟啦，我都想問下兩位，咁其實嗱我知你兩個就係話唔係噶啦，咁其實我好想問翻啦，點都要循例都要問下。你兩位係咪港男呢？我香港出世嘅，梗係港男啦。係，好有幽默感喎。我一定唔係噶啦。係，咁你解釋下先得㗎，兩位。因為我覺得你講嗰啲10宗罪咧，每一宗係我哋未講喎。係，都係差唔多啊，同港女差唔多，我都略有所聞㗎啦。嗱，宗罪咧講二大啦，而家又發生咗啦，出咗嚟啦，繼續啦。繼續啦。係。係嘅，冇咗下文嘅，就唔講嘢啦啊！大家講埋先啦。好，你講啊。梗係唔係啦，好似你例如我頭先提及到嘅
唱歌走音啊，就賴個支咪啊，一定唔係啦，我一定唔會賴支咪啊，我頂多賴部機器嘅啫。我可能機器收音得唔好咧，唔會係支咪咯，或者個喇叭衰啫，係咯，即係都係要賴咁。係咯，邊有好似阿飛星咁你錯出嚟一把聲？係，我唔唱歌喎，眾所周知。嗱，咁我點錯法咧？先嗱，唔好扯得太遠。佢哋特徵飄出嚟啦。其實咧，我都想問翻咧，其實嗱，我哋逐 part 嚟啦。咁其實你梗係話唔認噶嘛？嗱，小賤賤又唔認啦，達仔又我都唔係點認咧？咁我好想問一問啦，其實咧嗱，以我所認知嘅咧，其實咧有幾宗罪咧，其實都有香港好多男士都真係有犯到嘅。咁我相信你兩位應該都有噶啦。不如講一講第一宗罪先啦。咁啊，第一宗罪咧，不如由講先啦，你唔好你想我講出嚟。好嗱，第一宗罪咧就係出街俾錢嘅時候咧就扮冇帶或者唔見咗銀包。我一定唔係咯。未講完，唔使咁緊張，唔使咁緊張衝出嚟答嘅。跟住咧嗱，請女朋友食飯或者請女士食飯咧，就要之後人哋要用肉償噃，即係要可能俾肉金喎。咁啊嗱，仲有當然唔少噶啦。咁仲有咧就係肉償之後都唔緊要啦，搞大咗人哋個肚之後咧就走佬，仲要趙完鬆，係咪咧？你哋呢個我有諗過嘅，但我冇做得到咯。即係你已經去到諗嘅步驟啦。有諗嘅，但係未實諸於行咯。咁幾時實諸於行咧？可能將來有機會噶啦。咁你仲唔應嘅？其實我會為咗呢個我自己嘅節目《節目周記》啦，犧牲自己色相咯，冇辦法嘅。即係賴本台啦咁啊！咁賴本台賴我節目嘅啫。即係你而家賴搭個節目俾你個人啦，係嘛？咁又唔係嘅，其實可能個節目嘅名，你首先從自己做得好先咯，即係要自己做賤啦，咁先講得出。如果唔係點叫賤男啊？係咁好啦，咁啊達仔講咗咁多啦，不如留翻俾阿小賤賤你講啦。咁啊，我哋頭先講到第一宗罪，搞大女人個肚啊走佬，吊完又鬆。出街嘅時候咧就要俾錢就扮冇帶，又話冇帶銀包，跟住請咗女朋友食飯之後咧要女用肉償噃。好似未試過咯。係你未試過？我未試過搞大人哋個肚走佬啦，我未試過冇帶銀包，賺第二個女俾錢啦，更加唔會要求請完人食飯要人哋同人上床啦。咁但係有冇試過唔俾錢咧？冇喎。係，我通常好 gentleman 喎喺呢方面，絕對唔會好似你所講喎。但我又講一翻，我識一個朋友咧，我同佢食糖水咧，跟住講講下咧，賴皮唔俾錢就跟住借啲就掟個波埋嚟要我找數嗰隻咧，即係借尿遁。唔係佢唔係借尿遁啊，明企出嚟話大家都咁有深度嘅，你請啦呢一句，幾精彩啊！我都呆咗，原來有啲咁賴皮嘅港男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係啊，仲係早上禮拜一發生嘅事添㗎。咁誇張？係啊。咁嗰位係邊位咧？我唔開名啦，要為傳厚道。聽到嗰個自己反省下啦。聽阿小賤賤咁講咧，我真係可能有少少可能會係4個人當中其中一個咯。即係有少少有弦外之音咯。算吧啦，踢爆咗唔好玩嘅啦，我成日教你呢句。冇人咧會聽得你明你講乜嘢。唔係咯，即係只可以知就係物以類聚咯。嗱，咁啊第二宗罪我要問一問啦。咁咧有一部分嘅女士咧就話啦嚇，樣衰衰，自己唔掂咧又要溝靚女。咁點睇咧？你兩位？我想問下唔掂係咩唔掂先？樣衰啊！嗱，係錢唔掂啊，樣問題啊，還樣衰啊！講第三次咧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如果樣衰唔緊要咯，可能其他方面搭夠咯，係啦，可能點樣搭夠咧？性方面會搭夠咪夠咯，或者我哋兄弟有過人之處咧，係咯。我以為你話笠個面具搭夠啫。嗱，笠面具又唔得嘅。唔係啊，你哋兩個咧可唔可以逐過嚟咧？係咯。好多雜音啊，仲有咧又唔夾喎。咁你想點啫？我淨係答你，樣衰衰，自己唔掂又要溝女，唔好同我扭咁耐。快啲講。阿大仔你講先啦，費事喺度賴啊！嗱，樣衰衰溝唔掂，我哋嘗試過咯，我可以咁講。咁我又唔會賴咩嘅，咁我溝第二個咯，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唔明點解你覺得樣衰衰就唔可以溝靚女咧？靚女嘅定義係乜嘢咧？喂，俾唔定我有其他過人之處㗎。
咁咩過人之處呢？喂，我兄弟持久力強啊，唔得嘅咩？甚至乎我有另外方面可以滿足到佢呢？邊方面呢？金錢啊，性能力啊，甚至乎講句唔好聽，我有另一啲嘢去其他男朋友俾唔到嘅，我俾到啊。例如呢？你想點例如啫？我都講到咁明，你仲要我點例如啊？可能想你出埋嗰啲招式名啊！哦，你想啲點招先？唔係我諗呢，我驚出唔到街喎。唔係一路聽呢，其實我哋已經身同感受呢，就係呢完全聽得到啊！小賤賤呢係應該慣常地係有呢個咁嘅遭遇啊！你睇佢嗰啲語氣啊、態度啊，自古成功在嘗試嘛，完全係表露咗出嚟，抑壓咗好耐。我唔使抑壓，我根本就係。你係咩先？你意思？我根本就成日中意嘗試嘅人嘛。即係你言下之意，你都嘗試過好多溝好多靚女啦。靚唔靚我唔敢講啦，各花入各眼啫。但最緊要我成日覺得呢個世界嘗試去做一件事就唔可以叫賤，或者唔係或者係啲港男嘅罪。我覺得呢條題目唔成立。題目嗰個唔合格啊！好，咁好啦，咁啊第三宗罪先嗱，呢個咧就係話啦，溝唔到就網上散播，咁話就話嗰個女仔咧，咁啊唔好啦，跟住仲要咧將佢啲相啊，咁啊周圍散播喺唔同嘅網絡區上邊。你食啲咩相先？係除晒衫嗰啲啊，或者即係浴照啊？意思係或者床照啦，咩相都好啦，即係譬如總之嗱，我識唔到佢，我交唔到佢做女朋友，我就將佢嘅相同佢嘅合照周圍散播，就話呢個女仔咧有問題，合照好多種嘅喎，咁樣咧。啊，本身冇問題喎。都話你溝唔到咯，咁你仲有邊種啫？你哋兩個係咪玩嘢啊？呢兩個係咪有語病定係？根本佢哋兩個就有語病，或者唔正面答我哋嘅問題。嗱，講一句啊，喂，你而家要啲相咁犀利，我 P 佢個頭去一個冇着衫嘅女性度，有乜問題先？嗱，咁而家就係正就係話啦，會唔會溝唔到咧？就做啲咁嘅行為咯。嗱，其實我從來冇諗過呢個問題嘅，反而阿 Benny 師傅你咁講出嚟，可能我會做喎。即係你而家就諗下都會做，都 OK 嘅喎。其實以前咧我就會去打小人嘅，係啦，打小人啦，去鵝頸橋打小人嘅。但係依家你提出另一個方法 OK 喎。所以你咪係新星咯。係啊。係啦，但其實我覺得咧做賤男呢個名啦，而家係冇私隱㗎啦。係啊，其實賤男嘅意思，我真係覺得把人哋唔肯講出嚟嘅另外一面咧，自己去表達翻出嚟啫。因為我諗你要學下嘢啦，達仔，因為你隔離嗰個小賤賤咧，頭先已經講咗咧移花節目呢一樣嘢，我諗佢經常性做㗎啦。第三宗罪咧，對於佢嚟講已經係見怪不怪，覺得好小兒科。跟住咧，佢就會答呢個我又唔成立㗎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係時候差唔多去報告啦。我哋唔好俾佢講嘢。係啊。翻嚟第二節嘅今期熱爆，我哋嘅爆料專線81011515係歡迎各位聽眾們打上嚟，同我哋呢兩位港男又唔認港男嘅人士喺度對撐下啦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都要再重複一次嘅介紹啦。今晚我哋嘅熱爆嘅港男嘉賓呢，就係達仔啦，同埋小賤賤啊。啱啱喺第一節嘅過程裏邊呢，有人呢就 PM 咗上嚟，有位聽眾啦，同埋觀眾嚟非常之雪亮。咁佢就話呢，你哋兩個患咗呢個末期乳癌，仲有失聰，仲有失聰。我哋強調嗰呢個乳癌呢係言語個乳字啊。算罷啦，佢冇深度啊，聽唔明啊。我哋嗰啲聽唔明嘅聽眾呢，或者觀眾呢，我係唔介意嘅，我哋寬宏大量去接受任何人嘅。明白嗱，咁我哋稍安無躁啊。咁頭先我哋講咗第一與第三宗罪啊，而家交俾啊飛星呢，再講埋，跟住呢。第四宗到第六宗係咩先？嗱，第四宗罪咧，其實都係同呢啲錢銀有關嘅，就係有港女咧，或者有啲女士啦，即係好多人又標榜啦。我相信兩位實係話，誒寫呢篇嘢嗰啲一定係啲港女啊咁樣噶嘛。咁嗱，佢哋就話啦，俾錢嘅時候咧，就永遠都同女仔計嘅，可能一個幾毫啊，少少錢銀都要計到足嘅。養唔起女仔之餘咧，仲要亞支亞咗，可能又話人哋大洗啦，又話人哋亂咁揈啦，咁樣俾藉口啦。咁呢個就係第四宗罪。
咁嗱，我哋不如先討論咗呢一宗先啦。咁嗱，不如今次問下小賤賤先，你有咩見解呢？我覺得寫條題目嘅人呢，佢哋唔現實啊。咩唔實話？唔現實啊。係點解呢？最主要呢，而家喺香港呢，嗰個消費呢，因為如果你下下要個男性去負擔晒呢，其實好慘嘅。講到供樓呢，而家係差唔多呢，又用緊超過50%嘅人工呢嚟供樓嘅時候呢，其實根本就負擔唔起。如果個女嘅呢，下下都仲要喺錢銀方面去斤斤計較呢，其實呢啲女仔死都罷啦。所以條題係唔成立嘅，又係唔成立。即係喺你嘅角度嚟睇，你就覺得養唔起女仔都係好合理嘅，因為現今嗰個社會趨勢係啦。因為而家的而且確通脹個嘅升幅呢係高過你份人工嘅。咁你今日買包米可能同過2個月買包米可能價錢已經唔同咗啦。但係呢，我相信即係呢個題目呢，其實係唔係講緊話養唔養咁簡單，或者養多養少。咁譬如你話可能揾少啲，咁咪養少啲啦，或者都係一份心意啦。但係我諗呢條題目呢係講緊就係話作為一個港男啦，就係話連俾都唔俾喎。你要記住一樣嘢咯，點解一定要男性去俾呢？個女嘅唔俾得嘅咩？喂，我唔介意俾人包㗎，甚至乎有個人可以包起我嘅，我少奮鬥30年我都唔介意㗎。講真嗰句。咁但係咁有好多人就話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傳統我哋中國人嘅，就係話食軟飯，咁你又介唔介意？喂，我真係唔介意食軟飯㗎。如果少奮鬥30年嘅話，即係你就寧願有個女性去包養起嚟。我唔介意呢樣嘢㗎。所以就最好就唔好嚟俾錢。講真。一人一次，我覺得問題又唔大嘅，甚至乎男嘅2次，女嘅出1次都冇所謂。但你就唔好下下都要每一次都係去同個男嘅計咁十足咯。咁但係你會唔會走去譬如特登走去同個女仔咁樣討論呢個話題呢？如果個女仔咁樣，其實就唔會，但我又覺得。而家嘅女仔應該現實都要睇咯，因為而家個時代已經同以前唔同晒。咁佢咪好現實問你攞錢咯？而家就如果你本身都冇錢呢，即係個男仔冇錢。係啊，呢個世界就係能力同需求係成正比噶嘛。能力越大，可能個需求係越大呢。咁即係呢宗罪，你覺得成唔成立咩？梗係唔成立啦，寫好多白痴嘅。好啦，不如嗱第5宗罪呢，都問下達仔啦，飛升。嗱，第5宗罪咧，呢個都好同你好迫切性嘅問題啊，就係有好多女士就係話啦，20-30歲人嘅，即係20-30歲嘅男士們咧，嗰個思想都係好唔成熟，成個細路仔咁樣噶噃，你又覺得點睇呢？嗱，可能我未夠20-30歲啦，我得嗰啲20出頭嘅，咁咪夠咯，係咯，30歲未到啊，但係我覺得我思想好成熟咯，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啫。係啦，好似你頭先你自我咁話佢好冇啫。嗱，佢本身成熟咪成熟咯。係咯，咁就可能好似你頭先以上講嗰啲罪項啦，我覺得咧，我每一樣係做過咯，好冇識大體咯，我覺得。係咯，你話你食飯啊，其實你有冇諗過係女仔大食咧？可能佢大食，咁你真係養唔起就養唔起㗎啦，現實就係咁現實㗎啦。即係我經過今晚之後，我哋可以再撮合多幾條罪出嚟添啊！等陣先，係啦，問埋第6堆罪先。嗱，第6宗罪咧，我諗相信好多男士都犯咗啦，就係喺揀女仔啊或者揀女朋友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會睇樣同埋睇身材先噶噃。正常啦，呢樣我一定係啦。係。咁達仔，你通常會睇咩先咧？係咯，睇樣先咯，睇樣先，跟住先到上身啦，係，最後先係下身啦。咁你係中意一啲豐滿嘅，定係中意一啲平削嘅咧？其實呢個我冇咩追求嘅啫。咁你又睇身材？咁你又睇？唔係，因為咧依家科技咧咁發達，攞去隆胸啊嘛。即係你鼓勵瘦嗰頭可以隆胸嘅。係啦，即係你去隆胸啊嘛。你可能你會諗啊，哇咁細，將來可能真係同你結婚嘅話咧，我諗得長遠啲，可能同你結婚嘅話，我咪嘥一大筆錢俾你隆胸，好慘喎。啊，達仔學到嘢。咁但係你係鼓勵噶嘛，係嘛？鼓勵，但係你又唔會願意係俾呢筆錢去隆嘅。
咁其實真係要睇你講真有一句，睇我真係中意佢幾多咯。咁但係而家就係話現實就係話佢未到你嘅尺碼，咁但係佢又要為你農，你又想去農，咁你俾唔俾錢佢去農呢？會嘅，我會㗎，好大方㗎，好大方嘅，即係都要個女朋友農咗，然之後先嚟迎合你。唔係㗎，係迎合咗先去農嘅。迎合咗點去農呢？係咯，迎合咗佢就唔農噶啦。迎合咗照農，迎合咗就唔使農噶咯。長期飯票嚟噶嘛。佢到時就扮農嘅啫，對住你嘅説話。你唔會話可能今日拍拖，聽日散噶嘛？得阿達仔未暈拍齊，我係未一齊。其實我覺得佢兩個都唔係好暈拍齊。嗱，小倩倩，你睇唔睇樣？睇唔睇身材先？嗱，我睇樣嘅，但我唔係要最靚或者好靚嗰種。即係順眼就得㗎啦，係，即係可能我年紀有翻咁上下咧，就已經靚女我見得太多咯，係啊，可能佢靚女食得太多啊咁，即係唔係啊？最主要就係定係話住俾靚女鬧得多啊？唔係，因為有啲好靚嘅女仔咧，可能心地唔好嘅，我又都見過。但係你要咩身材啊？中等得㗎啦，可能要上身咧要二色嗰啲，咁又唔好咁強調，我覺得。平均就得㗎啦，其實女性就太瘦，我覺得佢唔健康。但係介唔介意你個女朋友去僭建呢、整容呢？其實我介意嘅，即係我唔樣未必，即係人始終都會老。我會介意去整個樣㗎。明白。咁上身呢？如果上身啊，又冇咁需要咯。如果佢好想嘅。嗱，我就知道咧呢一刻咧，一講到整容呢 part 咧，兩位男士咧就一定好多嘢講啦。咁但係咧就因為由於廣告嘅時間，點都要去一去㗎啦。咁啊，轉頭翻嚟咧，仲有好多宗序等緊你哋。嚟到第三節嘅今期熱爆啦，我哋爆料專線81011515係繼續開放啦，歡迎各位聽眾們打上嚟同我哋呢兩位港男對一對視啊！冇問題，仲要呢就係話，就算唔打上嚟都唔緊要，可以喺我哋網上邊呢同我哋對峙都得嘅。咁我哋有兩位戰男喺度呢，戰中戰嘅港男喺度同大家對焦嘅。咁啊，而家講一講第七宗罪嚇。由於呢字眼上面呢，就我都覺得有啲難於啟齒，咁所以呢，我略為修飾少少啦。係，但係我都希望盡量講到個精細啊。嗱，兩位請接招啊。咁第七宗罪呢就係話啲男仔啊，港男啊，成日睇日本 AV，睇完呢溝唔到女呢就叫妓啊，跟住呢拍拖呢就老馮要有性關係。咁啊，邊個話一定要俾你做㗎咁樣？咁仲有呢就係話約會第一日呢就後擒到要濕吻，即係伸埋你嗰隻啦嚇。咁跟住呢，然之後就話當女朋友呢係 AV 女郎，咁啊逼人哋做呢樣做嗰樣，咁點呢？咁仲要話就係要老婆同埋女朋友呢都係要處女，咁啊自己呢就反為呢就狂搞人。即係召完人咧，就又唔俾人個老婆俾人搞。即係簡單啲講啦，就係只管只管放火就不許百姓點燈。咁而家咧就係咁啦。咁你兩位點睇咧？達仔有冇咁嘅情況出現過啊？嗱，首先啦，睇唔睇 AV 啊？睇 AV 我覺得係男仔先個個都睇㗎啦。我唔相信每一個男仔真係一生人冇睇過咯。係，咁你睇咗幾多套啊？幾多套？成千上萬添啦！最近睇開邊套啊？睇開邊套啊？睇嘅真係唔記名嘅呢樣嘢，記住名冇用噶。唔係戲名啊！佢想講係記住邊個女明星。嗱，我只係睇個樣身材嘅，佢叫咩名真係唔記得啦嘛。係咁，中意睇開啲咩卡通動作啊？卡通動作。啤梨師傅又都要睇咩卡通動作咧？我而家問緊你哋，以下咧我真係冇咩。你哋兩個唔好播。我冇咩研究喎，你講到咩卡通動作啊，都係嚟嚟去去都幾招嘅啫。好，咁啊達仔，你係咪真係咁中意睇 AV 咧？成日都唔係中意咯，可能係興趣嘅。
你睇下佢連睇完人哋個名叫咩都唔知啊，仲唔係趙元松？又要問翻啦，咁係咪拍拖一拍拖就一定要做愛咧？嗱，你話一定又唔係一定嘅，但有需要咯。即係要啦。可以嘅。咁但係需唔需要？總之來者不拒啦。會唔會成日要求個女朋友跟足 AV 女優咁做咧？哦，咁樣我未試過。係。將來有機會可以做嘅。先。哦，將來有機會試下嘅。係。咁好啦，我都想問翻小賤賤，以上嘅問題，你應該都經常性㗎噃。嗱 AV 我有睇嘅，咁我通常都係睇開嗰4-5個女明星嘅啫，一般都係，即係好似睇連續劇咁樣，每個月去出一套，咁我又追嚟睇下，但睇完就算嘅啦，喺我啲心態就。咁啊，至於你話識個女朋友需唔需要學 AV，我又覺得唔係一定要嘅，但你話其實學都係情趣嘅一種啫，咁又唔係罪嚟嘅喎。咁即係最好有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佢自動波識嘅，梗係好啦。佢唔識我咪教佢識咯，有問題啫。嗱，終於出嚟啦。咁好啦，咁係唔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拍拖第一日就後擒到要濕吻咧？我諗我又唔係嗰種嘅，但如果佢後擒我又唔介意喎。係，即係你要做被動嗰個。我覺得我做被動我會着數啲咯。咁嗱，有一個問題好緊要啦。係你介唔介意自己嘅女朋友或者太太唔係處女咧？我唔介意。即係你唔介意嘅。達仔咧？以下咧，我梗係希望係啦。即係介意啦，簡單啲講。你需要答我哋正面嘅答案得㗎啦。如果真係唔係你真係中意嗰個人嘅，咁都冇辦法㗎。好，而家到第唔係，其實咧依家第8宗罪。唔好咁快先，俾我反駁下。跟質我哋係莫須有啊，知唔知啊？聽住啊！成日咧就要求多多少少付出，做下義工先啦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問題。另外咧就話咧，成日咧就喺度怨天怨地，又唔識得去進修 upgrade 下自己。咁點睇咧？兩位，其實你指邊方面咧？嗱，我淨係想講一句啫，進修咧，而家喺香港呢個時代咧就必須嘅。咁你唔進修咧，就遲早就俾人淘汰嘅啫。咁唔進修其實真係罪嚟嘅，我覺得。咁你話有冇怨天怨地啊？你哋後生嘅我有。依家後生嘅我係有嘅，我係經常怨天怨地啦。處理咧，咪怨天怨地咯，繼續怨咯。睇嚟都罪成㗎啦喎。算係呢條算係。係啦。係咁有冇話就係又要求多多咧，但係有少少付出喎？其實我覺得係我付出多多，要求少少咯。你付出咗啲咩？我付出咗好多㗎，金錢啦、肉體啦。你付出肉體？係啊，但係要求我回報好少嘅，其實我要。咁你要求啲咩回報啊？其實你講到咁啦。要求回報啊，少少禮物夠㗎啦。咩禮物咧？咩先？咩啊？好似你話逢有啲咩節日啊，都送翻少少禮物啊，服從下我意思啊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咪即係送避孕套俾你啊？避孕套我自己會買，因為佢唔知我中意邊隻牌子。唔中意邊個 size。係啦。嗱，即係其實呢種罪咧，即係好明顯就要求多多，佢根本就好明顯係要求多多。阿飛星係點啊？我覺得你都好似係呢種狀態喎。係㗎，其實你唔好點解何出此言呢？亂扣冇字啊！因為我睇過你啲文章啦。咩文章咧？喺邊度睇？幾時睇？喺 Facebook 度睇你同阿達仔交戰嗰啲咧。其實你同阿達仔好似嘅喎，邊方面先？嗰啲嘢都係代表咗阿飛星講出嚟嘅。係啊，我都覺得飛星真係10啦。你睇下你兩個真係冇得好玩嘅啫。講出佢嘅心境嘅。我借你把口。唔係咧，其實咧，成個節目裏邊咧，我哋發現有一樣嘢就係話咧，一唔夠人講嘅人咧，就喺度扯開話題，跟住就賴個主持㗎啦。所以我咪話可以，我哋事後又標多幾宗罪出嚟嘅，其實。唉，真係你咁樣好唔掂喎，咁嘅樣。唔係咯，咁樣真係有太標喎。我覺得飛星可以坐埋落嚟，同我真咩啊？我而家咪坐咗喺度咯，不過唔係同你哋嗰邊啫嘛。坐過嚟咩三劍俠啊？喺講行81宗罪裏邊咧，其中有一宗罪咧，我哋就唔列入10宗先啦。咁其中有一宗咧，就好似你哋而家嘅情況嘅，係咩咧？特別小氣冇風度。喂，我某程度上我認過呢樣嘢。係。但睇下咩情況下小氣嘅啫喎。係啦，
咁你承唔承認依家好小氣啊？我又唔承認喎，即係點對人咯。嗱，你而家呢個情況咧，我哋有飛星，聽我講，而家冷靜，冷靜。情況咧，又有一條有一個罪狀就形容你哋呢個情況嘅，就係咩咧？講就183，出嚟就變咗153。喂，咩叫183、153啫？即係話咧，你講嘅時候就一套，出嚟又變咗另外一套。咁我又反對你一樣嘢，我係想拉攏阿飛星落嚟，我哋同一陣線啫。你唔好阻住我哋啦。嗱，即係你知道暴露咗你想拉攏我，並非我係你呢種人啊。自出必有因嘅，其實如果你唔係嗰種人咧，係拉唔到你嘅。所以你而家咪拉唔到咯。其實我覺得已經係㗎啦，已經。我覺得你係啊，所以爭個位過嚟嘅啫，其實係咯。即係好明顯都係自我感覺良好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啊嗱，至於最後留翻啊第9、第10宗罪係啲咩咧？我哋轉頭翻嚟再同大家揭盅啊！翻嚟最後一節嘅今期熱爆啦，咁啊嗱，我哋馬上就講埋第9宗罪究竟係啲咩啦？好啊！咁咧就係話香港嘅男士們啊，第一次識得女仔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就問人哋攞 MSN 啦，跟住咧就問人哋你嘅三圍係幾多啊？咁仲要問人係幾多歲，都不但止，仲要好厚面皮到約人哋啦出街去玩咯噃。其實都係嘅，因為我發現咧，我有時處理好多個案，有啲客人係女仔。有時上嚟就話啊，有啲新嘅男仔識啦咩樣即係咁，跟住然之後就我喺邊度識翻嚟㗎？佢就係話喺 MSN 咁傾咗一句説話就話約出嚟，跟住咧嗰啲女仔就好大膽啦，就話出一出嚟，咁點知第二句咧就話我哋今晚開房咯，幾狼死咧其實。係咯，即係而家啲風氣好誇張咯。係啦，嗱，仲要一樣嘢啊，就係咧，永遠喺 MSN 又好啊，同埋人哋對話咧，就永遠係吹大自己噶啦，講到自己好似碩士咁犀利，但係實質咧就係就叫做食屎，乜都唔識嘅，都不但止，仲要咧聽到人哋講任何嘢啊，中意扮版主去搭爹啊，係唔係都關自己事？亂搭爹啊！係啦，仲要係冇 point 添喎，不但止啦，咁啊，仲有啦，仲要話齋又要中意認叻，乜都話自己叻啊嘛，咁啊，梗係話認自己有錢啦，銀包有幾廿萬張卡啊，show 晒出嚟俾人睇，但係其實咧就爆晒嘅，咁啊都唔緊要啦。約到女仔出街啦，離遠見到個名牌鋪咧，人哋都未出聲啊，已經第一個雞咁腳話要掉頭走啊，兜路行啊，避開晒呢啲咁嘅鋪頭。問佢去邊度食嘢咧，就最興講啦咋，哇呢間好貴喎，嗰間又好貴喎。總言之咧，就主見就冇啦，但係意見多多，到人哋發表嘅時候咧，就總係要 ban。其實就係間間都貴。係啦，中晒啊呢啲啊兩位。點啊？又點睇啊？你問我哋咁快知嚟中晒嘅？睇得出。我都可以問一問達仔先，達仔，你呢度又中咗你幾多鑊啊？中咗幾多鑊？有問過電話咯，三圍又冇啦。咁話約出街都試過嘅，但係開房又冇啦。係一半啦。有冇亂吹啊？係啦，會唔會亂吹咧？哦，咁又冇，我反而作細喎，即係吹細啲喎。你點樣吹細法先？啊嗱，好似啊，我屋企啊住唐樓嘅呀，跟住咧人哋養狗，我養老鼠嘅呀，嗰啲咯。咁你呢啲係擺條明係講假話啦。你同我個都得㗎，你同我都有啲似。我咧就成日都同人哋講我死窮鬼嚟嘅。係啦，所以千祈喺許貴嘅地方唔好預我冇錢找數嘅。嗱，呢個咪中咗咯，咪就係貴係你嘅口頭禪啦。唔係，我只係想強調一樣嘢，我係死窮鬼，所以我冇錢支付你去啲貴嘅地方。如果你要去啲貴嘅地方，唔好揾我啦，我就先封咗後門先，我就冇你講到咁。咁你嘅貴嘅定義係咩先？幾千蚊嗰啲所謂 candle dinner 嗰啲嘅，唔好要咁快做呢啲嘢啦。幾百蚊食一餐咧？呢個問題又唔大喎。係，其實依家咁多女仔咧，咁多物質主義啊，你梗係要避忌下啦。可能佢有騙色，我真係覺得唔緊要嘅，最緊要騙財啊嘛。唔係，最主要就係點解咧？我哋唔希望識一個女仔咧就太物質主義嘅，我就寧願話俾佢知我死窮鬼嚟嘅，我係好窮噶啦，你中意嘅咧就跟埋嚟，咁可能會仲會好啲。咁但係一般嘅女士都唔希望你哋港男咧有呢個三維主義嘅噃。咩叫三維主義咧？咁你哋都頭先都係啦，又話要睇身材，又要睇樣。嗱，樣啊絕對會睇啦，我唔信你唔睇樣嘅。但你話要好靚，我又話覺得唔需要。咁至於你話騙財騙色啊嗰啲。喂，呢個世界
氹氹一世㗎啦，有咩叫騙唔騙呢？或者你係咪想講，其實你都俾人騙咗唔少係嘛？我認㗎，後生嗰陣時都騙唔少㗎，咁冇所謂㗎。後生嗰陣時你俾人騙定人哋騙你啊？我想知。我覺得我人哋騙我咯，騙色啦，騙色啦。咁啊問題唔大嘅，咁又唔係罪嚟喎。其實咧，我哋一路傾談當中咧，大家觀眾嘅耳仔係絕對係冇意思嘅嚇。咁我哋講埋第10宗罪先嚇。咁呢頭咧就話人哋係靚女，嗰頭咧就唱衰人哋係正港女。咁點睇咧？兩位呢樣嘢我啱做完冇幾耐嘅啫喎。仲有漏埋一句先，呢句最精警啊！開房爆房錢要你俾。即要個女仔俾，呢樣嘢啊更加唔會做啦。係你指係咩先？喂，你真係唔去開房啊？你係咯，點知？開房就帶上我屋企啦，俾房錢都細。即係要慳埋啫。咁咧即係慳埋都係唔俾咯。即係都係唔俾咯。喂，調翻轉，我唔需要個女仔俾喎，上我屋企喎，有問題啊？係，係咯，即係都係唔俾啦，簡單啲講。其實你話港女同靚女冇衝突㗎。係咯，靚女都可以港女嚟噶嘛，所以呢一句又唔成立啦，你已經俾你蝕咗啦。即係你呢句唔成立，但係咧就唔俾爆房錢或者唔俾房錢咧就好成立啦，意思。喂，我覺得冇問題咯。今次你喂各有所需。佢呢句好精警啊！其實可能俾唔緊要，你唔俾咧最多都係欠人哋嗰間房錢。但係個問題，而家個問題係重點就係話你要個女仔俾翻錢。喂，冇問題喎。喂，調翻轉頭，佢冇需要咩？可能佢都有需要噶嘛。咁佢俾有問題啊？我已經俾佢騙埋色啦，唔通騙埋財咩？大仔又見你，係咯。嗱，傾到今晚之後咧，其實我發現咧，呢10宗罪咧，其實究竟有幾多宗咧係啱佢哋啦，直情係亂扣冇去咯，衰有啦。其實我相信咧，留翻俾我哋嘅聽眾同埋我哋嘅觀眾去睇清楚佢哋嘅真面目。係咯。其實我話俾你知，我喺度爆特少嘢啊。其實 Benny 師傅有陣時都唔俾錢㗎，趙元松㗎。嗱，第一。你咁樣講咧，已經係符合咗頭先咧嗰啲叫咩？特別小氣冇風度，係啦，亂噏24，跟住仲要咧就中意扮版主亂搭爹嚇。呢度唔係你係主持，你搭唔到爹㗎。我擺明喺度侵佔你地盤啦，做緊。有個問題，你繼續講啦，繼續講，你都係有問題㗎啦。嚇，喂，有問題嘅咩問題咧？我唔介意。仲有喎，有一句嘢我覺得好啱你呢一刻嘅就係講嘢言之無物，垃圾口。喂，整句嗰個都係傻㗎。呢句説話先有深度啊！咁你都唔明。我同你講，我手頭上咧呢一份81宗罪，我已經講得你少啦。你再嘈咧，我講埋出嚟啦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嗱，其實今晚咧我哋個話題咧，正正係討論咗我哋呢個社會現今社會啦，香港呢個社會嘅男士嘅一啲問題啦。咁如果自問係冇呢10宗罪嘅咧，一條都冇咧，咁啊當然值得高興啦，係戥你女朋友高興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稍為有1-2宗嘅話，係就要檢點下啦。咁啊再加上我哋以上呢2位嘉賓咧，其實基本上10之8九噶啦。咁所以咧已經係我覺得已經係冇得救噶啦。咁所以係咁咧，如果唔係都唔會係有賤男周記呢一個節目出現。咁我希望咧喺嚟緊嘅日子裏邊咧，當然我哋唔係淨係討論呢個港男啦，我哋最壓軸嘅戲肉梗係會有港女啦。咁啊，究竟係邊個咧？幾時咧？我哋要埋個關注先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啦，咁啊同樣時間啦，都依然有我哋今期熱爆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